Hello， 大家好，我係 Alfred， 今日嚟到紅磡都會海逸酒店食自助晚餐啊！今日我哋早咗少少到啦，6:15，咁嚟到嘅時候呢，餐廳門口就已經有一條即係少少嘅人龍啊！咁我啱啱就喺出面拍下啲環境啊，拍下啲自助區。咁喺拍攝期間，我就已經諗好咗呢條片嗰個縮圖或者嗰個標題應該點樣落啦。可能我就會寫話係全香港最墟冚嘅自助餐啊！咁似乎佢哋嗰個價格啦，然後嗰個食物嘅款式啦，都好吸引到啲食客係會中意嚟呢度試下嘅。咁坐低咗就講一講個環境先。咁呢度就10年如一日㗎啦，我都相信佢非常耐冇搞過啲乜嘢大維修。咁即係啲嘢你會睇落去覺得佢有啲殘舊，甚至乎即係例如地氈呢，其實望落去呢就會覺得有啲唔係歲月嘅痕跡啊，直頭係污跡啊，咁啊有少少污糟或者啲台摸落去有少少立刺刺咁樣樣，咁嗰個衞生情況我覺得係一般嘅啫。咁今日呢，我就係經某 K 字頭網站訂位嘅，人均466應該係比較平嘅優惠，都唔易搶㗎。平時比較容易買到嘅飛就500幾600蚊，用餐時間係6點半食到10點。咁我哋呢一個 package 呢，就包埋嘢飲，其實佢本身都有包嘢飲嘅。就係出面有個好似嗰啲放題嗰啲雪櫃咁嗰啲罐裝紙包飲品啦。咁我哋呢個 package 咧就另外就會包埋紅酒、白酒，然後就有橙汁、蘋果汁。我都唔知佢係俾乜嘢牌子嘅果汁啦。咁總之呢個橙汁就極度恐怖。其實大家睇顏色就知佢好唔正常嘅，好似嗰啲小朋友咧上嗰啲美術堂，即係洗筆嗰啲水咁樣樣嘅顏色。咁飲落都係極度核突嘅。咁然後呢一杯就係冇咁核突嘅蘋果汁，不過唔好話我冇俾 tips 大家，如果我係你哋呢，就都係出去攞啲罐裝飲品好過啦。今時今日要做一個醒目嘅網民，真係冇咗 VPN 唔得啊！舉個例，想跟上潮流玩下 ChatGPT， 香港同俄羅斯、北韓一樣，都係唔用得㗎。想用就要翻牆，虛擬咁樣衝出香港。我就用咗 Surfshark VPN 幾年啦，除咗可以打開新世界大門，睇到更加多嘢之外，佢本身就係一個虛擬私人網絡，透過加密你嘅上網活動，封鎖廣告同惡意軟件，上網就安全好多。同一個帳號可以喺無限部裝置使用，除咗手機同電腦，好多作業系統都兼容。無論係香港居家日常，定係去旅行要連酒店 WiFi， 又或者移咗民想睇返啲香港訂閱咗嘅內容， Surfshark VPN 都幫到手。我知好用係唔夠嘅，最緊要係有優惠。而家用畫面呢條連結，又或者用我嘅優惠碼，就可以免費用多4個月。下面說明欄會有相關資料。Down tonight, doing what I like, and I don't gotta check the price. These boys they like to swipe, ain't no catching feelings. I'ma flirt until they kneeling. Get too close and I'ma leave 'em. Not a problem, I don't need 'em. I'm not gonna behave, everything goes my way. Sorry, I'm a head case, a sweet escape. Other boys like to gaze, like I'm on a display.But I'm not here to catch your feelings. No, no. But I'm not here to catch your feelings. No, no. But I'm not here to catch your feelings. I could be a pain, I could be a diva, driving you insane. You could dream about suddenly in my clothes. You ain't got a chance to see you when doors are closed. Ain't no catching feelings. 呢一種波士頓龍蝦咧，都係萬年冰封嗰隻㗎啦。你見到啲肉咧已經係灰灰綠綠，咁其實都可以預測到咧嗰個品質係好差，都幾難食下㗎啦。但係都係1秒鐘就俾人攞晒㗎啦。咁另外有一樣嘢要講講咧，就係佢哋呢度有啲龍蝦鉗啦。咁其實絕大部分香港嘅酒店，如果擺龍蝦鉗喺度咧，都會幫你預先係剝碎咗嘅。咁啊，方便啲食客可以容易啲剝到個殼咁樣啦。咁但係今日呢度咧就貌似係全部都冇幫啲客即係剝碎咗個殼嘅，整個熟蝦。
熟蝦呢，我同阿 Kit 加埋食咗幾隻啦，大部分都係麻麻地嘅，即係雪味好重，啲肉質都係霉霉地嗰隻㗎啦。呢個都係今晚所有凍海鮮嘅寫照，全部都係麻麻地㗎啦。當然最衰就係隻龍蝦啦，屬於好惡啃嘅級數。啱啱出去攞咗啲刺身，咁刺身睇款式就覺得佢係好有誠意嘅，因為會見到有赤貝啦、赤蝦啦，同埋仲有帆鴨貝。真係好難嘅，佢有一種好似食煲湯瘦肉嘅感覺，即係嗰啲豬嘅瘦肉咁樣嘅感覺，仲要係煲咗湯嘅嗰種感覺喎，幾咁奇怪。赤貝同三文魚係合格嘅，八爪魚同帆鴨貝就肥佬。咁多樣嘢嚟講，赤蝦算係比較好食。呢個場都幾大㗎，食物款式都好多。官網話有成200款，喺香港嚟講算係好壯觀，但同時座位數目都係好多嘅，所以自助區會有一種人頭湧湧嘅感覺。一啲受歡迎嘅食物好多時都要排隊，或者一出就俾人攞晒。攞嘢食嘅體驗就傾向似一啲400出頭嘅餐廳。呢個自助餐有一個噱頭嘅，咁就係話佢有一個叫鐵板燒日本 A3 和牛片，就係咁噶啦。咁佢呢個呢就有啲配給成分嘅，即係佢就唔係話已經擺喺度係咁夾嗰種。調味唔係好足夠，成塊嘢食落去淡茂茂。通常做鐵板燒就係鹽同埋即係黑椒咁樣樣，你一路煎要一路做調味。咁佢就係太輕手嗰隻。咁佢呢個鐵板煎和牛嘅隔離呢，其實就係有一個鴨肝嘅。咁但係佢嗰個鴨肝呢，唔知點解由我拍攝到而家，其實而家係將近8點，咁即係我6點半開始拍咗個半鐘頭。咁我都係 keep 住見到長期會有一個短短嘅人龍，10個8個咁樣樣啦。咁呢種做法呢，就與其話好受歡迎呢，就不如話即係酒店有少少刻意控制嗰個出鴨肝嘅速度啦。所以頭先我見到有10個8個人企喺度，然後跟住佢又未煎起啊，仲係喺嗰個鐵板嗰度喺度煎緊呢。咁我就算啦，我就唔排啦。咁啊攞咗其他肉類，我啱啱咁樣食咗佢幾款肉呢，再加埋頭先個刺身呢，貌似呢度啲無論係食材定係佢嗰個烹調嘅手法，都係幾麻麻喎，啲嘢全部都好踩界，一係就唔合格，一係就勉強合格咁樣嘅感覺。嗱，咁呢個呢，就係佢哋呢度 keep 住要排隊，然後嗰條隊又唔係好喐嘅煎鴨肝啦。下面嗰塊多士好脆，同埋呢就冇索晒啲鴨肝嘅油喺度，咁所以先至真正可以做到同嗰個鴨肝嗰個質地呢，係有一個對比度喺度，同埋可以做到一個效果，就係話減低翻嗰個鴨肝嘅油味。咁如果嗰嚿麵包又索晒啲鴨油，其實就冇幫助噶嘛。咁嗰個鴨肝本身嗰個香氣咧係有被激發咗出嚟嘅，咁嗰個鴨肝係煎得唔錯。咁佢嗰個黑醋汁我諗本身用嗰個黑醋嗰個品質又唔算好好，所以就冇乜香味啦。然後嗰個酸甜度都係略低。
咁就唔係幾可以襯托到嗰個鴨肝。跟住呢碟嘢就乜都有啲泰式沙律。佢呢個鳳爪本身個貨又有啲問題，唔係好爽嘅。咁啊夠酸夠辣，但係唔係好夠魚露。跟住有一個喺佢隔離嘅又係啲泰式嘅八爪魚沙律咁樣樣。八爪魚好似食緊香口膠咁樣樣，咬唔斷嘅。黃金蝦，隻蝦非常唔新鮮，裡面嗰個肉係霉晒嘅，豬骨完全唔夠時間，係好硬，係咬唔開嘅。個溫度非常之涼，佢係一個冷氣房溫度嘅室溫。試下啦，佢話咩海味羊鴨乾蟹凍冇味。跟住就食下個焗蠔，咁上下 size 一個白汁芝士焗蠔，少少腥腥地，但係至少冇臭。啱啱攞呢碟嘢，真係令到我非常之唔開胃，成碟嘢都好難食。頭先嗰碟都已經去到咁嘅地步，咁所以其實而家菜喺出面睇好多嘢咧，都唔係幾敢攞噶啦。再攞多咗呢一碟，其實呢一碟咧，都係有啲嘢唔使食都已經知道係麻麻地。咁有一個咧，聽起嚟好似好勁嘅，就係嗰啲冬菇炆鴨掌喎。咁但係我就咁望咧，已經覺得嗰個時間係好唔夠啦。見隻鴨掌咧好挺身㗎啦，已經。同埋睇落去咧，就係佢嗰個汁咧做得好稀啦。一嚟就好唔入味，二嚟都好掛唔到喺啲食材上面。咁呢個其實應該就唔係幾好食㗎，我估。嗱係啦，即係切落去，你見到咧。好實淨㗎嘛，你咪見到啊！即係嗰隻鴨掌咧，唔係嗰啲一懟落去就爛晒嗰啲，咁嘅時間唔係好夠啦。同預測嘅一樣啦，冬菇咁啊唔止炆啊，浸嘅時間都爭少少。呢一粒叫做炸紫菜蝦卷咁樣嘅。一嚟就鹹得滯，二嚟就死氣沉沉。咁死氣沉沉都係今晚呢一度絕大部分熱分普遍嘅情況嚟嘅。串燒好難食，哇！差啲啃親。嗰嚿雞真係超級乾、超級鞋。好恐怖，全部嘢都又係唔熱嘅，冇又唔熱又冇香氣。呢度全部熱分都係咁嘅情況。敲鑼打鼓，哇！好多人啊，終於排完隊攞咗呢一個，睇佢個顏色咁鮮豔啦。咁其實裡面咧就係一個桑梅啊、士多啤梨、雜梅嘅雪糕蛋糕嚟嘅。咁其實就 OK 嘅，但係咧裡面嗰啲梅咧都係好冰感啊，咬落去都係冰嚟㗎啦。咁同埋咧佢嗰個士多啤梨係好酸啊。今日嘅甜品區咧選擇好多啊，中式啦、西式啦，即叫即整嘅又有，打鑼打鼓嘅都有，雪糕又有，選擇好多嘅。試咗呢一個藍莓芝士蛋糕先。
首先咧，佢用嗰個芝士咧本身嘅品質咧一般般，cream cheese 同埋個忌廉嗰個比例都唔係幾夠，粉嘅比例係比較多，入口咧係好有粉感啊，完全唔順滑，芝士嘅香味、奶味咧都係唔夠嘅。跟住呢一個係雜梅忌廉蛋糕，佢嗰個雜梅元素咧就係中間夾咗一層雜梅做嘅果醬。佢呢一個味覺嘅組合咧，相對係比較簡單。嗱，相信佢係以呢一個忌廉為主題㗎啦，因為忌廉蛋糕啊嘛。咁但係咧，佢個問題就係呢個忌廉品質唔係幾好啊，食落口咧係冇乜奶味啦，唔會入口就融化嗰種啊，比較硬身嘅。咁奶味又唔係好夠啦，油脂味就好油嘅，所以咧成個感覺係好膩嘅。忌廉品質麻麻，我都唔敢食得多啊。跟住要試呢一個咧好有創意嘅組合，佢叫做可口可樂朱古力蛋糕。其實我喺出面行咗好耐咧，都唔係好敢攞嘅。咁但係咧，佢呢個主題咧擺咗幾款可口可樂嘅甜品啦，咁都一定要攞嚟俾大家睇下。就咁睇外表咧，就係一個朱古力蛋糕，裡面咧就做咗一層可口可樂嘅啫喱。但係其實咧，個可口可樂個味咧係好出㗎。我而家未食啊，就咁頭先切嗰個蛋糕嘅時候，離遠行埋去咧，已經係聞到好大陣可樂味。好唔夾呢個組合，本身我個人冇佢咁有創意，唔係幾識欣賞。可樂味同嗰個朱古力味嘅衝擊，兩個都好有特色，好有性格。咁擺埋一齊咧，就唔係好和諧。哇！呢個我真係唔係幾 OK。試完一個咁有新鮮感嘅嘢咧，就試翻佢一個好傳統，佢不嬲都有嘅。咁佢另外個牌子咧都寫住係廚師推薦，應該就係佢哋咧覺得最值得推薦俾大家嘅一個甜品嚟嘅。吉士醬個比例都算 OK 嘅，唔會太少。就咁望落去個酥皮顏色咧都夠，唔會太淺色。佢個芒果好甜啊，完全唔會酸。佢呢個吉士醬咧做得好正常嘅，分量都俾得夠，唔錯嘅呢個。除咗個酥皮，如果可以再脆啲咧就完美啦。咁但係對比起我頭先食咁多其他嘢咧，我覺得呢一個係好穩陣嘅。攞咗呢個咧就係 Tiramisu。佢呢個同頭先咧芝士蛋糕個問題有啲似，落芝士個比例唔多，其他材料咧比例會重咗。譬如就係呢一個咧，佢加咗啲忌廉去打發啦，令到佢嗰個 mascarpone 呢個質地係硬身啲啦、挺啲啦，食落去咧芝士味唔夠，同埋咧唔夠順滑。啱啱攞咗兩個中式啲嘅甜品，呢個係杏汁燉水晶燕窩。我而家就咁睇咧，同埋食咗幾啖都唔係好覺得有燕窩嘅存在，咁係好合理嘅。主要就係食佢呢個杏汁，同埋咧佢裡面其實就加咗啲蛋白喺度。佢呢個咧個蛋白都幾滑嘅，但係呢個杏汁咧其實就唔係好夠香，咁但係咧暖暖地咧咁樣食下啲中式甜品咧都幾舒服。啱啱攞咗一個即叫即製嘅可麗餅，咁咧我揀咗咧呢個就係榴蓮嘅餡啊，最中意食榴蓮，一定係揀榴蓮㗎啦我。咁如果唔中意食榴蓮都可以揀其他水果。哇！佢呢個都落得幾多榴蓮喎，而家切落去都感覺到係好多榴蓮肉，哇！好多肉啊呢啖。佢呢個係真係榴蓮肉，同埋佢嗰個可麗餅皮咧都係即叫即做咧，所以佢唔會有嗰啲質地唔好嘅問題啦。呢個可以攞得過嘅。咁如果好簡單咁講，今日呢度個水平係點樣樣咧？嗱，第一就係我哋以前讀書嗰陣時去嗰啲卡拉 OK 食嗰啲 K 部飛啊。咁第二個咧就係可能係翻工有時啲同事過時過節話要嗌啲唔知咩到會，大概嗰啲水平就係咁上下噶啦，即係啲嘢全部都唔係好熱啊，又冇乜香味啊。咁喺度咧又有一樣嘢要讚一讚。嗱，如果而家睇緊片嘅有一啲餐廳老闆或者係一啲酒店嘅管理層，覺得自己啲餐廳嘅食物水平明明都幾好啊，但係點解好似生意麻麻地咁嘅咧？嗱，咁啊要諗一諗，睇下揾啲獵頭公司要做一啲刮角嘅行動啦。因為今日呢一間餐廳可以用一個 K 部飛或者到會嘅水平，但係可以咁大個場都打得爆嘅。咁證明佢哋即係啲 marketing 啊或者公關手段係相當之強勁。如果覺得今條片係可以救你一命，唔會話 book 咗位食飯，想過下啲唔知咩節啊、生日啊，然後就俾另一半鬧到飛起，咁我救你一命咧，咁啊記得下低訂閱啊、讚好啊、留言啊，多謝我啊咁樣啦。好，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